作為房屋實驗室，房協一直將創新精神融入機構發展當中，由建屋、管理以至係住戶體驗，我哋都積極運用創新科技，回應社會需求，服務居民。近月，房協喺創新發展方面迎嚟重要里程碑，包括喺2026年7月，象徵創科搖籃嘅房地產科技概念驗證計劃第3期正式啟動。再有11間參與嘅初創企業進駐由房協同數碼港合作成立嘅房地產科技共享工作室，研發同物業管理以及係建築工地相關嘅創新方案。真係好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房地產科技概念驗證計劃第2期嘅畢業禮同埋第3期嘅開學禮。2022年呢，特首第一份施政報告將北都咧就定名咧就係一個國際創科新城。我哋喺2023年咧就房協又同數碼港咧即係合作咧成立咗全香港第一個房地產科技共享辦公室，咁就幫手培育人才。房協就出地方啦，我哋亦都出啲資源啦，喺呢個房發展同埋物業管理裏邊遇到嘅好多嘅問題咧，就同各位企業嘅朋友咧分享。我哋呢個概念驗證計劃咧，就已經有40間公司咧就參加過啦。我哋係非常支持特區政府喺房屋方面科技化嘅工作。房協咧作為香港房屋實驗室咧，所以咧我哋咧就亦都制定咗咧房協嘅創新科技嘅路線圖咯。一直以嚟咧，其實我哋唔同嘅業務部門咧都非常積極咁樣去推動一啲創新嘅項目嘅。但係為咗令到我哋創新嘅工作更加有聚焦性同埋更加有系統性咧，我哋就制定咗房協嘅創新藍圖。長遠嚟講，希望定一個創新嘅發展目標啦，令到我哋創新嘅工作更加具前瞻性同埋更加持續性嘅。喺藍圖下面咧，我哋有5個發展範疇，包括係智慧房屋啦、智慧社區、智慧生態、智慧營運同埋智慧環境嘅。而喺5大嘅發展範疇之下咧，我哋亦都有4個策略原則去定我哋嚟緊呢幾年嘅行動方針嘅。包括第一，我哋希望透過統一嘅平台咧，去整合唔同嘅系統同埋數據啦，令到無論係業務部門啦，甚至我哋嘅管理層咧，亦都可以好全面咁樣掌握資訊咧，去提升到我哋決策同埋管理嘅能力嘅。第二啦，就係自動化同埋數字化啦。要知道咧，其實我哋好多工作咧都係好高工作量啦，好高危險性啦，甚至有高重複性嘅。我哋好希望咧，利用科技，例如用 AI 啦，用機械人嘅技術，甚至自動化嘅技術啦，令到我哋嘅同事可以專注一啲比較高價值嘅工作，比較以人為本嘅工作，從而提升我哋嘅服務質素嘅。第三啦，就係好多時我哋講做好服務，我哋希望進一步咧去到一個提升到我哋居民嘅生活素質，因為我哋好希望我哋住喺我哋屋苑嘅居民咧可以住得更加安心、更加舒適，亦都更加便捷嘅。而第四啦，我哋好想將呢份創新嘅能力咧注入每一個同事嘅脈搏。我哋會繼續同唔同嘅初創公司啦、科研機構啦、大專院校啦，甚至業界咧一齊去共同試一啲方案，令到佢可以落地，可以幫到我哋成個業界嘅。總括而言啦，我哋希望透過科技、數據同埋創新合作咧，重新塑造我哋未來房屋發展同埋管理嘅模式，為我哋居民提供更優質嘅居住體驗之外咧，同時能夠提升我哋自己機構，甚至係成個行業嘅效率同埋可持續發展能力。